脆皮炸豆腐完成咗啦，睇下個心仲係好滑溜㗎。我嘅頻道係由4月份開始嘅，到而家都7、8個月啦。今日終於有500位訂閱，多謝咁多位朋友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你又訂閱咗我嘅頻道未啊？如果未嘅話，請訂閱啦。歡迎各位留言俾我，大家交流下烹飪嘅心得啊！你哋都嚟試下呢一個咁好食嘅脆皮炸豆腐啦！我開始食嘢啦，祝各位 happy 每一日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！